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igi 明熙，踏入龙年，想喺度祝大家龙马精神，身体健康。去年嘅兔年咧，工作上面自己有好多嘅新尝试，最难忘当然系开咗我人生第一次嘅售票演唱会，所以真系非常之荣幸同埋好开心可以见到大家。兔年对于我嚟讲系一个非常之难忘嘅一年。至于龙年咧，除咗要勤力啲读书，考得一个好嘅成绩，工作方面都希望自己有更加多唔同嘅突破。而且我仲有一个小小嘅心愿，就系出一张个人嘅大碟，希望可以遇到唔同嘅监制制作人，亦都可以遇到自己中意歌迷同听众有中意嘅歌。因为真系要出一张大碟啦，所以要好多好多首歌，同埋今年真系要更加努力，同埋好努力，再更加努力，同埋身边嘅音乐团队都要更加去紧密啲去合作。所以希望龙年咧可以完成到我呢一个心愿。不过大前提都要有一个健康嘅身体，因为去年自己患咗流感啦，发烧咗几日，咩都做唔到，仲要屋企人同埋 fans 担心我，所以今年龙年都要祝自己身体健康，继续做个真的汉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igi 严明熙，在这里祝大家龙年身体健康，好事连连，恭喜恭喜！